3、2、1，真係必食喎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金金，我係柏林。咁我哋咧事隔半年，今日終於又去旅行啦。諗起都非常之興奮啊！咁我哋今次咧就要去台灣啦。咁我哋先唔講我哋去邊住，我哋之後就會揭曉。我好期待啦，因為對上一次去旅行已經係7月嘅事啦，所以我而家好興奮。係咯，爭啲連護照都唔記得帶喎。同埋睇錯咗時間，以為7點50分，原來係7點40分。咁我哋約6點喺機場，6點半先到。差唔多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唔講咁多，我哋台灣見。好啦，我哋去登機啦。咁我哋第一站咧就嚟到呢間華西街嘅阿義滷肉飯啦。我聽其他 YouTuber 講咧，呢間滷肉飯係好出名嘅。因為我哋住西門町啦，咁其實離西門町咧都係13分鐘路程嘅啫，所以其實咧係行唔到過嚟嘅。今日嘅行程咧，我都完全唔知嘅，我交咗俾金金負責。係啊。咁好唔好食咧？就陣間揭曉。咁我哋第一道餸咧就嗌咗蚵仔滷肉飯啦。大家見唔見到係勁多蚵仔啊？咁呢個就係台幣140蚊，即係圍翻開30幾蚊一碗咋，超抵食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蚵仔滷肉飯。哇，不一啖，有齊滷肉，有齊呢個蚵仔。Cheers！ 好食啊！個滷肉味咧非常之重，好香。跟住再分開食蚵仔咧，蚵仔亦都係好肥，夠晒肥。我覺得係個蚵仔好出色咯，其實唔知係咪因為佢呢個蚵仔滷係特別多蚵仔，所以我未食得出佢個滷肉係點。咁第二道餸咧就係呢度嘅滷肉飯啦，咁佢就係55蚊，50蚊台幣，即係圍翻開都係10幾蚊。大家睇下，佢係切得好細粒嘅。好肥喎！呢滷肉飯係咬落去咧，佢好似食緊啲膏咁咯，油脂係逼咗出嚟。出色啊！我真係冇介紹錯，好好味喎係。我想講咧，呢度係幾乎滿座咁滯咯。啊，不出5分鐘，我哋已經清咗個蚵仔滷肉飯，都差唔多食晒啦。我想講係真係好好食個滷肉飯，人哋評論咧呢間係成個台灣最好食嘅滷肉飯咯。咁我都覺得應該都有機會係真係好肥滷肉。10分我諗都去到8、9分。咁嗰1分係咩？我覺得係10分咯。嗰1分係呢度有啲熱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中山區赤峰街嘅一個市集啦。而家赤峰街咧就逢 weekend 咧就有市集搞嘅。咁我諗大家去台北咧都成日行西門町啦，但係其實咧中山區呢笪地方其實都開咗好多小店，都好多人行噶。咁我哋就行下呢個市集先，咁就再話俾大家知值唔值得去。咁因為咧我哋見到呢間蛋培先生好多人排隊，咁我哋又嗌一個原味嘅蛋撻，佢勁大嚿咯，見唔見到？好似個杯咁，都係我屋企嗰間香子，即係酸酸地。你都聞下，你又聞下咩味咧？你冇嘢睇咩？冇啦，市集從來都唔係畀男人去嘅，係全部啲嘢咧都係女性嘅。咩啊？嗰啲香薰蠟燭，男人放屋企都會用噶嘛？我喺呢度係陪伴嘅角色，氣氛唔緊要，啊！我好似大部分 subscriber 都係女人。呢個聖誕禮盒啱唔啱就見仁見智啦，係嘛？啲耳環啱唔啱你話耳環啊？咩啊？都有男人有耳窿噶嘛，係你冇啫嘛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青花嬌啦。咁依間鋪頭咧係好出名嘅一間麻辣火鍋嚟嘅。佢同其他打邊爐好唔同啦，佢仲教埋我哋點樣調味啦。我係第一次打邊爐，有教我點調咯。我平時都係亂調。你係咪跟緊㗎？哇，調醬大師嚟嘅，咁啊，但係都要跟一跟佢呢個秘製嘅調法，嗱就應該 OK 嘅。冇辦法，呢個係佢呢個青花高手調醬嘅秘笈。咁第一道餸呢，我哋就嗌咗個肥牛拼盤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，其實呢，佢係大過我哋隻手幾倍嘅。佢仲有分3層嘅，所以上層呢就係和牛啦，跟住再落呢就係一個雪花肥牛，跟住再外圍呢就係安格斯嘅。咁而呢盤牛呢，其實只需要300-400蚊港紙嘅啫。咁我哋試下，個調味好好食，係好食過你平時嗰條味咯。果然跟住調醬大師，果然跟 instruction 係唔同啲啊！試多一啖俾大家睇。肥牛有乜點個汁？個
汁非常出色。呢個煲呢，你可以放啲肥牛喺個窿度，咁佢就唔會散咯。咁你之後又唔使再揾翻個肥牛出嚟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嚟試呢個和牛啦。你哋食先。大啖肉，冇想象中咁嫩。我覺得頭先普通和牛好食啲，點解？太熟啦。哇，好唔熟啊！佢話佢要食呢個咯。Medium rare。好食啊！確實唔可以太熟。我覺得細塊啲嘅和牛好食啲咯。係，我都覺。第三層嘅就睇下三個邊個好食啲。我覺得最普通肥牛最好食喎，即係貴嗰兩款都冇普通嗰個咁好食咯，唔知點解。所以大家可以嚟食普通肥牛就得啦。想影相呢，就真係嗌個拼盤嘅威水打個卡啊 IG 呢，應該都好多人會嚟夠威水，夠晒威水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仲嗌咗個仙氣頂級海燕啦。咁佢就係一個海鮮拼盤嚟嘅，其實係超大咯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同埋呢盤嘢呢，好似200幾蚊就港紙，都唔係好貴。喺香港一定食唔到呢個價錢咯。係勁大隻，係我塊面一樣咁大隻咯。好啦，可以試一試啫。大蝦啦，好，我哋試一試隻蝦先。試下。汁。呢個 OK 喎，不過嘅。好實啊啲肉，你咬落去咧，佢係實嘅，咁其實都有代表佢新鮮。我覺得個蝦呢個海鮮拼盤係值得嗌，因為佢真係好大盤啦，即係值得過嗌肉咯。肉你未必食到咁多，你平時食蝦咧，成日都好似食唔到咁，兩啖食完，因為啲蝦好細嚿，但係呢度係好抵食，所以係可以照嗌咯，幾大份咯。肉就普通肥牛得啦。好，咁我哋下一道菜呢，就嗌咗個鮮蝦滑啦。咁佢有唔同類型嘅蝦滑嘅，有3款，都好似賣相唔錯啦。咁我哋試埋最後一個蝦滑 Cheers，但係佢呢個蝦滑好特別喎，佢黑色嘅喎，平時食嗰啲白色嘅喎。OK，又係實正嘅，冇乜太大評級。呢個呢，就係啱啱個店員介紹嘅青花椒酒。酒呢，我就唔識評啦，因為我覺得酒都係苦嘅。咁嗰個店員仲好送咗一杯冬瓜茶，呢杯呢，就應該係好飲。冬瓜茶好啦，咁試完咁多道菜之後呢，我覺得喺度最值得嗌嘅呢，就係海鮮宴啦，即係嗰個海鮮拼盤。佢啲蝦呢，真係，總之最大份同埋 CP 值最高咯。而其他呢，都係普通肥牛得啦，大家唔需要嗌到安格斯同埋嗰啲頂級肥牛啦。我覺得個青椒肥牛鍋好食過青椒麻辣鍋，同埋呢個醬呢，配肥牛係真係好食好多咯，仲。咁你最推薦大家係咩啊？我啊都係海鮮拼盤啦，係啦，咁啊原因就係隻蝦呢真係非常之出色同埋新鮮嘅，其他就同金應該都係差唔多。最後呢，就估下我哋呢一餐幾多錢啦？係啦，我哋一陣會 show 張單俾大家睇。我哋而家開估，我哋最後食咗幾多錢啦？係食咗4400蚊台幣左右，即係除4，即係1100蚊，係啦。一人有350左右啦。正常3人份係唔需要食咁多，但係我哋幫大家試食啊。係啦，咁我諗應該200-300蚊應該都食到好飽同埋食到好滿足㗎啦。應該食到。咁今日嘅火鍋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翻民宿準備聽日嘅行程啦。拜拜。咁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啲更好食嘅滷肉飯同火鍋呢？大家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同埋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啦。咁我哋聽日見啦。真係必食喎！中意寫乜就寫乜，希望燒上快啲取。睇咗《年少日記》嗰個阿 Sir 話，上到山嗌一聲大聲嘅係舒緩壓力嘅最好方法。